強國阿嬸扮神婆打小人，驚蟄打小人除衰氣嘅日子，鵝頸橋下逼滿等神婆嘅人，但估唔到眾位神婆當中竟然混入 A 貨。如果你多份嘅40蚊，我哋都可以停得打。哦，即係你講香港啊？香港啊，都會減價。唔係，咁冇辦法啦，內陸啲人過嚟搶生意嘛，咁人哋做我哋都要做噶啦，係嘛？我係有10個係我嚟㗎，其他全部都係。即係本土嘅。哦，不過後邊嗰啲係全部都來到。原來一班內地水貨客混入鵝頸橋底，諗住扮假神婆揾真銀。香港50蚊，一幾日77，有時咧佢大方嗰啲咧要俾100幾蚊，唔大方就俾77。如果會搶會偷呢就唔好啦。當我喺呢度賺一餐飯就講啊，佢嚟查都冇辦法啦，啱唔啱？佢原本跟鄉里嚟走水貨，有人鬧佢客串打小人，點知遇着入境處放蛇。你可唔可以幫到我哋？你覺得留得我啲嘢啦，我知你啦。你話找啲人想買啲鬼頭水啊，咁買啲嘢找咁樣咁㗎。我話唔係㗎，我哋喺交唔係請交檔啦，我都唔知，我又未來過，我講咩？頭先我講嘅啫，我都未來過啦。面對住呢個場景，負責打小人嘅都大叫一句。入境處毫不留手，足足拉咗11個 A 貨神婆。為咗唔好打錯小人，或者打唔走啲衰氣，都係揾翻正宗本地神婆好啲啦。